家好，我係桑多巴前客啦。我今日會用寶兒法嚟講我由屋企附近嘅喜帖街行去，我每日朝頭早搭東六嘅巴士站。我哋而家就由喜帖街向前行。我哋呢度咧就見到一個霸王茶全球首間超級茶倉嘅一個茶店，跟住咧再向前行，亦有好多唔同個頭，應有盡有。呢度咧就每逢節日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裝飾嘅，跟住咧我哋見到呢度咧就有間食拉麵嘅一個日本店啦，就會見到利東街，仲要行咧，因為今日係星期六日啦，所以咧就有啲排檔喺呢度咧，就會喺度賣嘢嘅。跟住咧，呢度就有好多餐廳嘅，同埋仲有好多嘅排檔啦。呢度咧就有呢個排檔咧就會買好多嘢嘅，跟住咧再向前行就會見到一個地鐵站嘅出口啊，係呢度地鐵站出口。跟住再向前行，就會見到一間蛋撻店。每逢呢度咧，我就見到一啲香噴噴嘅蛋撻，就會新鮮出爐，我就會覺得好好味嘅。係啦，向前。再向前行咧，就會見到一間餐廳，係食鮮腐嚟嘅。再向前行，就會見到一間披薩店，佢哋嘅披薩好香噴噴嘅，垂簾3尺嘅，好想買。跟住呢度咧就有個灣仔著名嘅合果大廈，最上面咧係有個旋轉嘅餐廳。再向前行，就見到我哋有間係買車嘅鋪頭，係 Tesla。呢度咧直行就有幾間銀行啦，同埋間銀行，呢間就係渣打嘅。呢度咧就係呢度我哋就見到一個，跟住呢度咧就係
懷舊嘅一個郵局啦。而家咧係一個文物嚟啊，而家就係一個環保地方。再向前行咧，我又遇到一間係石頭嘅一個地方。再見到一間係食點心嘅一個酒樓。跟住咧，如果你由呢度轉落去嘅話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個街市嘅，就係買菜同埋一啲生活用品。跟住咧，呢度咧仲有一間麵包鋪，佢嘅麵包係十分之香噴噴嘅。呢度就係我嘅上車地點，多謝大家。